以下香港嘅明星，你覺得幾多歲佢哋又到咗顏值巔峰呢？如果你覺得係30幾歲嘅話，其實大機會係嘅。但係去咗40幾歲嘅話，對好多人嚟講，開始係一場硬仗。但係你依然會見到一啲凍齡女神嘅喎。你會見到呢種情況，尤其係一啲頂級面部資源嘅名人身上，你會發現咧，單靠基本嘅護膚咧，已經阻止唔到呢啲變化。Brian Johnson 咧，每年都用200萬嚟做抗衰老喎。當然唔可以好似佢咁同個仔換血啦。但係有啲嘅方法咧，我哋普通人都可以做到嘅。其中咧，佢有分享過每晚佢都做光子嫩膚嘅，認為紅光同埋牛奶光有個獨定嘅波段咧，係可以增強細胞活力、改善血液循環嘅。呢種嘅療法咧，唔單止可以幫助皮膚健康帶嚟益處啊，同時都有助於運動後咧肌肉嘅恢復。嗱，我哋 PG 咧研究美容技術30幾年㗎啦，係香港醫護業界推薦嘅品牌。我哋嘅研究咧同 Brian Johnson 啱啱好係意見一致嘅。研發光拉提嗰陣時，核心就係發現咗呢啲嘅精準嘅光譜啊，佢哋嘅組合光可以針對細胞層嚟到做抗衰老，包括增強抗氧化啦，或者係逆轉受損。第三方報告顯示咧，用1個鐘啫，膠原蛋白就上升62%，同時 NAD 加水平都超過咗382%，而且係唔單止可以做面，可以做埋身體，每個部位咧都係設計唔同能量嘅輸出，配合住唔同皮膚嘅需求嘅，做到全身緊緻啊，提升細胞活力。如果你都想了解多啲光拉提嘅話，可以 bio 嗰度 click 入我哋嘅官方網站了解一下，或者 follow 我哋一齊用科學角度去分析美學嘅問題啊！